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高集 6， 我係陳小瑜。今期會分享南洋餸菜金香拿拉。有啲人炒嘅時候比較濕，俾佢慢慢收汁。我覺得個方法拿拉會炒得太耐，肉就冇咁嫩。我今次分享嘅步驟，拿拉仲係會好鮮同埋好 juicy 噶。想知道點整 ？Let's go！ 呢度有800 gram 拿拉，拿拉就我哋呢度人叫嘅，廣東話就叫蜆，國內就叫蛤蜊。喺水落啲鹽，俾佢浸半個鐘，俾佢吐出佢嘅沙。呢度就係需要到嘅材料啦。蝦米就用暖水浸軟佢，然後將佢切碎。其餘嘅薑、乾蔥頭、蒜頭同埋香茅亦都將佢切碎。3條指天椒，食得辣嘅話就放多啲啦。準備定2湯匙咖喱粉、蠔油、生抽、老抽、糖各1湯匙，同埋適量嘅鹽，撈勻佢，然後備用。倒走啲拿拉污糟水，洗多佢幾次，就可以開始煮啦。我會一氣呵成咁煮呢道餸，放定個拿拉喺旁邊先。我啲材料嘅份量至少都要用到5湯匙嘅油，油唔夠嘅話，炒出嚟就會太乾，唔夠汁。全程我係用中火炒嘅。首先落個蝦米落去爆香佢，我會攤乾啲蝦米先落去爆香佢，濕謝謝嘅話彈到周圍都係。炒到佢開始出泡泡，就可以落薑同埋乾蔥頭落去啦。蒜蓉同埋香茅唔使咁早放，因為薑粒同埋蔥粒需要炒耐啲。炒多2分鐘，你就會聞到香味啦。先開個火焗拿拉，焗拿拉需要3-4分鐘。而家先至落蒜蓉同埋香茅，咁樣嘅話，佢嘅熟度就會同蝦米、薑粒同埋蔥粒配合得啱啱好啦。落咖喱粉同埋咖喱葉，兜勻佢。哇，已經聞到嗰個咖喱味好香啦！加3湯匙嘅水，炒出佢嘅香味。睇啲拿拉開始開啦，慢慢你亦都會睇到啲水逼晒出嚟，落埋個汁。呢個時候呢，拿拉已經開晒啦，倒走啲水，睇到就嚟收汁啦，手腳要快喎。如果唔係呢，個汁就會乾爭爭，冇晒光澤噶啦。金香嘅特點呢，就係乾得嚟又 juicy。有啲人嘅做法呢，就係直接將個拿拉放落去炒，咁樣炒嘅話，個拿拉就會一直出水，咁碟餸就會比較濕，唔夠乾身，就唔夠金香噶啦。但係為咗收汁去煮耐啲，拿拉又會鞋晒。另外一個缺點就係已經圍咗嘅拿拉會喺鑊入邊出污糟嘅水，所以我嘅步驟就可以解決呢2個缺點啦。嗱，炒到咁樣嘅 texture 就啱啱好噶啦。你睇個拿拉都仲係好嫩噶。我經常分享南洋餸菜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